Hello，大家好，毛毛，我哋依家喺佛山南海區，咁會連續3期介紹千燈湖附近嘅周邊美食同埋酒店㗎。咁而家出發啦，Go！我哋咧就先介紹咗千燈湖周邊嘅酒店先啦。今晚要住嘅咧係呢間佛山千燈湖君庭酒店。最近嘅地站咧係廣佛線千燈湖站 B 出口，步行550米。一晚房費咧大概係400蚊，最大嘅優點咧係夠晒身啊。咁我哋依家咧就去攞房先啦。雖然係酒店，但佢咧係有自助洗衣房㗎，而且有烘乾機，而且呢啲設施咧全部都係24小時㗎。咁佢住宿嘅樓層最高咧係10樓，有2台洗衣機同埋2台烘乾機，仲有燙斗。而喺洗衣房嘅對面咧就係健身房啦，不過健身房咧就比較細啦，真係一眼睇齊。健身器材唔算多嘅，就得咁大啦。好，咁就入嚟房間度睇一睇啦。首先咧，一入門口係佢嘅廁所，用嘅咧係電動馬桶，非常之智能喎。隔離呢邊咧就係佢嘅浴室啦。浴室咧係乾濕分離嘅，空間都好大啊，而非常之大嘅空間。幫我睇睇房入邊。房入邊咧，因為呢個叫做和式家庭房，所以佢嘅裝修風格咧係和式啊，個屋頂好靚啊，好別緻啊。係2張大床，咁有一個好大嘅沙發，旁邊呢度咧仲有台有凳啊，可以嘆茶。隔離呢邊咧就有一個開放嘅衣櫃啦，可以晾好多衫嘅，呢個係超大嘅衣櫃。睇睇我哋窗外邊嘅風景，叮叮叮叮叮，係千燈湖景啊！不過呢個景咧就唔係好正咯，好彩房間夠大，咁今年先至開業嘅啫。缺點咧就係低端房型係比較細間嘅，得27平方米。咁想住得舒服咧，就訂高級房型咯，價格相差唔遠嘅。有2支免費嘅水，同埋有一個1次免費嘅 mini bar，入邊係有3支飲品嘅。好，咁就睇完咗我哋嘅房間開箱啦。咁睇完咗酒店，我哋出翻去食嘢啦。Go！我哋第一間要食嘅店咧就係順德松記千燈湖店。最近嘅地站咧係佛山3號線西藥站 C 出口，步行1.2公里。咁如果響千燈湖地鐵站度過嚟咧，係要步行1.9公里嘅，就會穿過成個千燈湖。咁順便咧就可以行下千燈湖啦。順德松記咧就係1983年開業嘅，已經有成41年歷史啦，係佛山清水打邊爐嘅代表啊！我認為咧順德松記係清水打邊爐裏面最好食嘅店啊！我哋而家咧就入去攞位，佢早上咧又開11點半嘅，下晝咧就開5點半，睇好個營業時間嚟嚇。坐好就嚟睇菜單啦。咁呢度係屬於打邊爐嘅，所以係會收一個開煲費嘅。細台嘅開煲費咧係15蚊，即係我哋而家坐緊呢種台。調料費咧就3蚊一位，紙巾就2蚊一包。咁呢度嘅招牌菜式咧係竹腸啊，大嘅係108蚊，細嘅就58蚊。竹腸咧係好食推薦㗎，就係大嘅份量咧真係好大㗎，建議2到3人咧點個細就得㗎啦。咁呢度咧仲有好多唔同嘅種類嘅，有豬啦，有雞啦，有魚啦，有鱔啦，以前仲有蛇食添啊！依家就唔知有冇啦。咁我哋睇睇另外一邊啦。另外一邊呢邊咧就有好多嘅 good 啊，例如個手打鮮蝦滑68蚊一份，牛展咧大嘅就98蚊一份，中嘅咧就78蚊一份，細嘅咧就58蚊一份。我個人比較中意嘅咧係呢個牛脷蝦啊，大嘅98蚊一份，中嘅78蚊一份，細嘅58蚊一份，好特別好少見嘅，一定要食佢。唔知係咩？陣間睇我食完咪知咯。好，我哋而家睇另外一邊。另外一面咧就比較多精品肉啦，有豬肝啦，都好出名嘅，88蚊大嘅，中嘅咧就68蚊，細嘅48蚊。仲有豬天梯啊、豬面肉啊，呢啲我之前喺華哥度都有食過㗎。自細過嚟食咧，我最中意食嘅係呢個脆肉鯇魚腩啊，而且係每日限量供應㗎，58蚊一份，嚟遲咗都冇得食㗎。如果覺得種類太多唔知點揀嘅話，可以揀拼盤嘅。牛類拼盤咧，大嘅係118蚊，中嘅係88蚊，細嘅係68蚊。豬類拼盤咧，大嘅係108蚊，中嘅係78蚊，細嘅咧就58蚊。仲有個豬牛拼盤嘅，大嘅係118蚊，中係88蚊，細係68蚊。冇咩選擇困難啦，豬同牛都有齊啦。咁下邊咧就係啲蔬菜啊、小食㗎啦。蔬菜類咧就係10幾蚊到20幾蚊，小食咧就幾蚊雞。咁仲有啲菇菌，仲有個好食嘅順德魚皮餃啊，33蚊一份。魚皮餃一份嘅份量太多咧，亦都可以揀個拼盤嘅。魚皮餃拼雲吞35蚊一份。呢度咧食完之後仲會送一份甜品嘅，餐後贈送，每人1件。咁睇完咗菜單就去落單啦。呢個咧就千燈湖店嘅環境啦，裝修得好靚啊！
座位就好闊落，而且咧全部都係呢種沙發凳，坐起身就舒服好多。落完單就過嚟自己搞掂個煎料啦。咁呢度咧有薑絲、葱絲、辣椒圈、蒜蓉。醬料方面咧就有醋啦、薄鹽、豉油、花生油。我食法咧就建議落葱絲、薑絲，之後就落豉油啦。豉油咧多啲都唔怕，因為喺晒下邊。但花生油咧就一定落得少，花生油落得多咧就會唔好食噶啦。咁啊食得辣嘅話，或者中意重口味咧，就可以落埋辣椒啦。咁仲有個超辣嘅辣椒啊！搞掂就翻去等開餐啦。呢個咧就118蚊嘅牛豬拼盤啦，有2款牛肉、4款豬肉嘅。呢大份嘅份量咧係咁大嘅。咁分別有啲咩牛肉咧？就有呢個牛展啦、牛脷坑啦。呢個咧就係豬脷、豬潤、豬面肉同埋豬牙肉啊，份量都唔細㗎。2個人點一個大份，絕對夠啦。現包嘅魚皮餃12隻，33蚊一份嘅，每一隻咧都唔同款㗎，真係現包嘅。睇得出個皮係比較薄㗎，入邊嘅餡料咧已經見得到㗎，下邊咧係鋪咗葱嘅。份量咧係呢個大細，33蚊，12隻。脆肉鯇魚腩58蚊，我嘅至愛啊！而且每日係限量供應嘅，份量咧58蚊係得咁多㗎咋，非常之精品㗎。肉質咧睇都睇到係晶瑩剔透，好有人嘅色澤啊！上面咧係放咗少少嘅檸檬草㗎，陣間咧仲有人幫我煮埋佢啊，好正啊！水滾啦，就可以叫小哥哥過嚟幫我煮啦，非常之高級嘅享受，殘疾人餐。首先咧係煮咗魚先嘅，因為最高端嘅食材咧就只需要用最樸素嘅烹飪方式嘅。松記呢度咧就因為食材夠新鮮、夠晒靚，所以直接用清水淥咧就可以㗎啦。條菜煮完之後咧，都會擺翻落底先嘅喎，1比1還原煮之前嘅狀況。好，煮完啦。呢份腩肉咧就已經去咗骨㗎啦，冇骨嘅寫身係非常之方便㗎。呢個咧就淥完之後嘅狀態啦，正啊，仲飆緊煙㗎，肉質真係好靚，好正。沾一沾個煎料就食得㗎啦。彈牙到飛天啊！真係好爽啊！有魚嘅油脂香味，又完全都冇魚腥味，真係脆肉鯇先做得到呢種享受啊！脆肉鯇太爽啊！有時啲人食唔慣咧，覺得佢似橡膠，其實唔係啊！你慢慢咁感受佢嗰種魚香味啊，真係好正，嗰種油脂香味好濃郁啊，好好食，完全係冇膩味，而且唔腥，再加上少少檸檬草嘅清香味，哇！口感一流，味道一流。煮前同煮後咧，色澤係好誘人嘅，而且咧切得係比較薄，好均勻㗎。最出色嘅咧係佢呢度咧係去晒骨㗎。你知道腩咧雖然好食，但係有骨死身就好麻煩啊。而家我齋享受，真係好正啊！好中意啊！因為有幾種唔同嘅肉啊，所以煮嘅時間咧係會耐一啲，而且咧係需要分開落嘅。食完一樣就可以叫小哥哥落下一樣啦。我等佢滾啦。小哥哥心入邊有個鐘㗎喎，差唔多夠鐘就翻嚟落第2次啦。咁依家落嘅咧就豬潤同埋豬脷啦。等咗一陣間之後咧，就嚟落咗牛脷坑啦。咁最後落嘅咧就係得翻牛展啦。我真係心入邊有個鐘㗎喎，隔咗一陣間之後咧，佢就過嚟落呢個牛展啦。好啦，我終於等開餐啦。又過咗冇幾耐，佢就過嚟幫我撈翻起啲肉啦。唔單止佢有小哥哥煮嘅，大部分咧其實係小姐姐幫手煮嘅。就算熟咗咧，都分得出豬肉同牛肉嘅喎，色澤唔同㗎。即係我食我嘅，佢煮佢嘅，係咪又好適合拍拖嘅一個地方咧？好，唔該晒。呢個咧就係118蚊嘅豬牛拼盤出嚟嘅效果啦，咁多嘅厚厚嘅一層肉。咁有6款肉，我揀呢個先咯。呢個係呢個係豬脷，都切得好薄好均勻㗎。好，點一點，非常之爽口彈牙。咁精品豬肉咧，肯定就唔會有嗰種豬嘅奇怪味道嘅。佢呢度咧係淨得肉香味，而且咧呢種豬脷咧係有奶香味嘅喎，寫真好食啊！調味方面咧，佢仲落咗少胡椒嚟調味嘅，真係淨得好少少嘅啫。味道比較有層次㗎，好食啊！
跟住要試嘅咧就呢個啦，豬潤。豬潤咧就切得比較大塊厚嘅，睇下係咪熟得啱啱好嘅。點一點。哇！一鑊熟咧都可以熟得啱啱好喎，正喎！佢呢度嘅豬潤咧洗得好乾淨㗎，唔會有啲奇怪味道，亦都唔會苦，而且咁都把握到咁精準嘅火候，有啲犀利咯。然之後就開始試精品嘅豬肉啦，呢個咧係豬牙肉，之前喺華哥豬精品嗰度食咧係叫做天衣無縫嘅。如果對精品豬肉感興趣嘅話咧，就可以睇呢期影片啦。咁我就開食啦。非常之適中嘅爽口彈牙，而且豬牙肉咧係充滿咗油脂香味嘅，係好香噶。但食落去咧一啲都唔油膩，睇上去可能覺得有少少肥，但係其實咧佢係全瘦肉嚟㗎，好嫩滑，好好食啊！跟住要試嘅咧係呢個豬面肉啊，比我塊面細得多啦。豬面肉嘅肉質咧就更加緊實啦，啖啖肉嘅效果，寫身咧都唔錯㗎。都好香濃嘅肉香味，唔會有奇怪味道嘅。不愧係做精品豬肉。好，係時候嚟試我覺得最精品嘅牛脷坑啊！牛脷坑喺邊度咧？就係牛脷同埋牛喉嚨之間嗰塊肉啊，係好少㗎，一隻牛就得個少少嘅啫。而家就俾我食咗佢啦。哇！不愧係牛脷坑，非常之爽口彈牙，而且越嚼越有奶香味啊！口感咧係爽滑之餘有少少韌性㗎，好過癮啊！睇上去可能會覺得肥，但食落去咧係全瘦肉，好香嘅肉香味啊！輪到最後嘅，大家仲記唔記得我仲有咩美事咧？就係牛展啦。其實牛展咧都唔錯嘅，好滑㗎，滑到可以跣出街嘅程度，都好食㗎，就係比較常見咯。所以對比住呢對精品肉嚟講咧，就覺得啊唔夠出色咯。但係呢個部位咧其實都靚嘅，按潮汕火鍋入邊嚟講咧係叫做三花子。差唔多係時候可以淥魚皮餃啦。咁首先見到小姐姐過嚟之後咧，佢唔單止話淨係開火幫你淥咁簡單喎，佢會幫你清理好個刀面，同埋咧佢呢度淥咧唔係直接係咁依掉落去就算㗎啦。佢會等到一定嘅時機先淥嘅，至於呢個時機而家未到，陣間就展示俾你睇。就係等到黑眼水嗰陣時咧，再淥落去。魚皮餃係要淥3分鐘嘅。呢度服務咧真係好細緻嘅，呢個殘疾人做得好舒服。現包嘅魚皮餃咁啊淥熟咗啦，佢咧係連皮嘅，都係魚肉做㗎。呢度嘅服務員咧就好鬼細心嘅啫，佢話咧係睇到你個皮已經顯到入邊嘅餡啊，先至即刻幫你撈出嚟㗎。手工製真係唔同㗎，好食太多啦！外邊浸皮咧軟滑煙韌有彈性，入邊個魚肉咧係真係好香㗎，鮮甜，而且咧擺咗馬蹄啊，馬蹄剁到好細，但係依然都好爽，而且好甜。咁仲有啲木耳嘅，口感方面係非常之有層次嘅。味道咧就攞咗少少胡椒嚟調味嘅，同嗰啲預製品真係差成9條街啊！呢個係非常之好食㗎。仲要啊，其實手製魚皮餃咧係好難整噶。首先要將啲魚咧剁成魚蓉，之後咧就整個皮，再包翻啲肉入去喎，好複雜噶。所以30幾蚊咧係超值噶。呢個咧就係餐後贈送嘅甜品啦，叫做咁係一種本地小食嚟嘅。你睇睇有啲咩先？用葉嚟包住一個好似糯米糍或者係年糕質地嘅嘢。入邊咧係有餡嘅，睇得出係應該紅豆餡，因為紅紅地色㗎。有冬葉香味喎，入邊咧係非常之軟韌 Q 彈，因為有少少溫度啊，所以食起身咧一啲都唔難咬㗎，係好軟落㗎。入邊嘅餡料咧係紅豆沙，唔會太過甜，啱啱好。食飽埋單，一共使咗230蚊嘅。咁松記嘅出品咧依然都咁好，食精品肉嘅話真係最好選擇啦，好食㗎！呢度肉嘅質量真係好高啊，就係價錢會有少少貴咯。所以預算足嘅話咧，就建議首選松記；而預算冇咁足嘅話，想食精品嘅豬肉咧，就可以選華哥豬精品啦。至於精品嘅牛肉咧，以後我哋會推介嘅。咁依家食飽飽就去繼續介紹埋附近嘅其他食肆啊，順便逛一下千燈湖啊嘛，Go！咁響松記出嚟之後咧，往右向前行，就會喺松記嘅斜對面馬路呢度見到余文樂海鮮大排檔啊。咁佢出品咧都唔錯㗎，不過咧就淨係做夜晚嘅啫。
佢嘅燒烤飛機骨啊係最好食㗎，做嘅咧仲要係粵式燒烤啊。哦，仲有個避風塘海鮮啊，都唔錯㗎。可惜咧呢邊啲餐飲咧全部都開咁夜㗎，所以日頭過嚟咧就冇咁好伙食啦。咁喺裕民路嘅對面咧有另一間都唔錯㗎，就係陳仔啦。出名嘅咧係做龜苓膏同埋葛菜水啊，但係出品咧又真係確實唔錯㗎喎。亦都係開好夜㗎，要下晝4點鐘先開門啦。就算係週末節假日咧，早少少都係要12點先開門㗎。咁呢邊沿途咧係有唔少嘅食肆㗎，而且呢度咧係半室內㗎，有瓦遮頭，方便揾食啊。咁我哋往呢個方向向前行200米左右咧，就會去到千燈湖㗎啦。前面呢個方向咧就我哋啱先過嚟嘅方向啦。行過咗200米之後咧，就嚟到咗千燈湖啦。咁首先梗係見到佢個湖㗎啦。我哋而家就落去逛一逛啦。千燈湖非常大啊！咁佢咧係一個人工湖嚟嘅，2001年建成，全長咧係有成2公里㗎。由啱先嗰個方向嘅麗江公園到前面呢個方向嘅海白路，全程都係千燈湖啊！咁千燈湖最靚嘅咧係佢夜景啊！而家咧係日頭，就比較休閒啲，有好多遊船呢類型嘅活動嘅，非常舒服嘅一個親子公園啦，免費嘅。仲有博物館可以參觀，都係免費㗎。千燈湖真係好大啊！嚟放風箏踩車，非常舒服啊！呢啲咧就佢嘅遊船啦，好可愛，好整齊嘅小馬。至於收費嘅話咧，最低咧係要租半個鐘嘅，有4人腳踏船，有電動，仲有6人船。咁4人電動船咧就45蚊半個鐘，80蚊一個鐘。我而且可以由早上9點鐘撐到夜晚9點半鐘喎。價格都幾市價嘅，我哋繼續逛啦。不過咁多船一齊出嚟活動嘅話咧，估計就變成碰碰船啦。種咗好多唔同種類嘅樹啊，假山風景真係好好啊，好啱親子活動。以前佢啱起嗰陣時咧，我就成日過嚟放風箏嘅。呢個咧就係假山區啦。佛山咧真係好悠閒、好舒服嘅，亦都可能因為人哋叫佛山啦，所以呢啲人咧係比較佛嘅。嗰種悠閒氣息咧，好濃郁啊！咁入咗秋之後咧，有啲樹係會變成紅色噶，例如對面嗰堆落羽杉啊，咪好靚啊！風景真係好好啊，鳥語花香，怪唔知咁多人喺度親子活動。咦，發現咪咪哦，見唔見到大咪咪？得條尾就喺度瞓啊瞓，瞓緊覺啊！呼呼呼。好啦，我哋繼續逛啦。前面竟然有蓮花啊！冬天開嘅梗係睡蓮啦。好雅致啊！最緊要呢邊冇人啊，點樣影相都唔會有人打擾啊，好舒服啊！哇，真係好開闊啊！真係人造湖啊，吹住呢個湖風，真係要讚一下佛山政府好有錢啊，可以起一個咁靚嘅人造湖。行到嚟呢度咧，就係千燈湖嘅廣場啦。廣場上面咧有好多裝飾㗎。依家最大型嘅裝飾咧，梗係中間最明顯嗰個啦，而且好複雜啊！有冇人估到咁撩撚嘅裝飾係咩咧？因為我哋喺佢嘅背面啦，正面睇嘅話，其實係一隻獅頭啊，舞獅嗰種獅啊。千燈湖真係好舒服啊，所以有好多人咧喺度親子活動、曬太陽、吸鈣啊。我都想廣州多幾個咁嘅公園啊，仲好多白鴿啊，咦，唔驚人㗎喎呢班肥鴿。隔離嗰種樹咧，好大嘅肚腩咧，係木棉花嘅一種啊，叫做大福木棉，開嘅係粉色嘅花，冬天開花喎。呢度係佈置咗好多唔同嘅綠植㗎，四季過嚟都有唔同嘅景色，仲有好多小動物咧可以俾你調戲啊！你睇完全都唔怕人。我知道有啲國家食烤乳鴿係咪犯法㗎？哇！佢聽到俾人烤就跑了誒，生存欲好強喎。行到嚟呢度咧，前面就係夜市嘅區域啦，而旁邊咁靠近嘅千燈湖景嘅樓盤咧，而家咧係要3萬一房㗎。當年啱開嗰時幾千蚊咋，入住率都唔係好高㗎咋。如果旅遊想睇呢個景咧，就可以住呢間洲際酒店啦，佛山保利洲際，只需要600幾蚊一晚。咁房咧最細嘅都有38平方米，係咪真係一線千燈湖景咧？而且前面冇幾遠就係夜市啦，好方便啊！咁喺千燈湖上面咧，係已經見到咗疊教龍舟船隊嘅訓練龍舟㗎啦。冇錯，而家係冬天啦，而且係未到2025年，房東們咧就已經開始揸緊訓練啦，等住下一年出嚟威威㗎啦。
呢度咧就有好多橋嘅，但係最靚咧係呢度嘅橋底啊，有好多嘅白色壁畫。呢度咧係舞獅，係咪好威猛咧？日頭咧呢段係最靚嘅，夜晚開燈之後咧就會係另外一番景象啦。咁行過咗呢段咁靚嘅壁畫之後咧，往前行冇幾遠咧就去到夜市㗎啦。下期影片咧我就會帶大家去千燈湖嘅夜市。逛夜市咧就可以一路食嘢，一路睇住千燈湖嘅夜景啦。咁今日視頻咧就到呢一度。中意我視頻想食地道粵菜就關咗我頻道啊，點個 like 翻去俾朋友仔。下期見啦，拜拜。